你係咪女鬼啊？女鬼你講得都算靚喎，我一直都追鬼妹，一直都冇機會撞鬼，今次一嚟就撞我咁正 ，thank you，唔該晒。等陣，哇！你有冇睇鬼滅啊？你好似嚟到紙啊！等陣自拍一個先啦，嚟望住一睇，哇！我鬼滅 fans 嚟啊嘛！鬼妹，你仲識啲乜嘢？呢條女好 sexy 哦，識唔識叫你？望住我。鬼妹，我諗我愛上咗你，我想了解你的所有，話我聽，你點死嘅？我係做變性手術死㗎。你啱啱唔係話你中意鬼妹嘅咩？個鬼妹仔嚟㗎。